Are you excited？ Yeah。頭先咧，我俾佢，因為我帶咗個嗰啲 camera，然後俾佢查。咪搶咯！What 啊？The fastest train in the world。第一次出到上海嘅戶外，好凍啊！冇着短。扣中間佢有一個。呢個麵咧好似雪菜肉絲米，用第二啲上海麵咁樣，幾特別嘅。好多湯㗎。你話唔食，我唔食嘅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喺一間米芝蓮1星嘅上海餐廳，我哋試下。哇！翻嚟喂！